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又一集嘅 Minecraft，我係 MT 啦。今日洪天星咧佢就唔得閒，所以就得我自己一個喺度拍啦。今日就會玩呢個 The Bridge。上次洪天星好似未好似得。如果介紹過嘅話，下啲留言啦嚇。我介紹下啲技先啦。呢個 Apple 啦，就係每幾秒啊？每10秒俾一個蘋果嚟啦，你可以掟啦。呢個 Brisker 啦，有把斧頭啦，你可以如果右鍵把斧頭會瞬移啦。呢個 Brawler 咧最簡單，就咁一開始俾把鐵劍你冇啦。Etcher 最簡單啦，弓箭手睇先幾多秒，20秒俾一支箭你，可以分散嘅嗰支箭。呢個 Miner 咯，今日就會用 Miner 啦，就係掘礦者啦。呢個上次洪天生介紹過啦，呢個 Bomber 味嘅，我買咗啦，我都係每30秒俾一個 TNT 你可以炸。跟住呢個咧就要你拆晒所有成就你先可以要嘅，佢就係可以攞粒 Ender Pearl 去腐爛人哋啲嘢，即係你掉過去人哋下低有好多格嘅 block 都會爛咗嘅，即係冇咗啦嚇。好，36秒啊！希望今次可以為我哋嘅 DM Minecraft 挽回一點面子啦。上次洪天星輸咗，一定要贏。咦，我黃咗啦，入藍隊先。唔好藍，唔得先。好，開場。10分鐘之後。Iceland， 好，今日就玩 Iceland 啦。首先去衝落礦洞睇下有咩嘢啱用先。如果冇鐵咧就走噶啦，就直接上去伐下木。跟住我會採用洪天星嗰隻自閉方法咯，我都會。好，掘，希望可以揾到 diamond 啦。呢嚿其實應該5至6嚿已經足夠啦，啲木頭。好，收集啲蘑菇同埋豬。有個木冇。俾我見到你，我真係好彩啊！咁真係一個唔錯嘅開始。一嚿豬扒夠唔夠實啊？希望夠。好啦，開始直掘。牛。好啦，咁我就喺邊度直掘咧？好啦，去翻啱啱我自己玩一場嗰個位度直掘啦。呢度啦。今次我決定1格算啦。好，有個傷得咁深嘅。好，咁深先啦，暫時就。佢唔係想跳落嚟啊嘛，嗰人。佢跳落嚟，我笑佢喎。取完呢度。好，燒咗啲鐵先。開始燒鐵，5粒，快啲整把鐵鎬去揾鐵啊！要不足啊！我啲鐵，希望唔會掘到水啦。我今次咧就決定。我諗緊起唔起塔好？起塔冇得衝來斬人，但又會安全啲。算啦，見步行步啦。
上次紅天星應該都示範過啦，可以用呢個 miner 去揾嘢啦。OK， 會，咁我就唔多講啦。冇咧，冇。咁少啊！快啲揾 diamond 啊！如果大家有睇我出嗰段即係 MT 之無聲頻道咧，應該都知道係用 Miner Kit 有可能係揾到好多嘅 diamond 嘅。大家睇到阿尖就知啦，真係慘啊！我想同係搭一粒走先，拆翻啲火把。OK， 鐵。好彩仲有啲客多，我以為得咁少。冇diamond喎。轉下位。我要收集啲煤啦。好彩冇人過嚟啫，但係好似隔離已經有人揾。你喺邊？唔係話呢個位有鐵咩？啊有啊！Yes， 卒之揾到 diamond 啦，第一粒。多粒做唔到啲咩㗎噃，兩粒，咁即係呢一帶都可能會有 diamond 咯，唔知。個眼殘啊！呢度嚟粒，嘥咗錢。啲 diamond 裏邊，我用翻石頭先，唔可以整爆把鐵鎬嘅。如果再揾唔到 diamond，就要整鑽石劍先嘅啫。得2粒咁少。我燒咗啲鐵先。揾鐵。搞咩喎？成個仙人掌嘅咩？3分幾鐘就得返，咁揾到 diamond 嘅希望好少，所以而家專心揾鐵算。冇啊！我做咩用石膏揾嘢？傻咗啊！30秒之後一次，希望 Minepad 到時可以更新為15秒一次咯。啲金掘埋唔理啊！各位觀眾等我一陣。
裝，希望夠鐵啦。有啲啦。5粒 OK。咁咪攞天人獎。好大啊！呢個窿真係。18，揸粒鐵，得夠。OK， 整啲裝先。啲死火啦！未揾嘢食添，得生嘢。爭2粒，可唔可以快啲咧？OK， 好啦，係時候上返去啦。既然齊裝就嘢食上去先揾，我都夠石啦。如果如果呢場玩得耐嘅話，我估我淨係拍1場嘅啫。有嘢食啊！開咗咯。但係大家要體諒下，因為開咗戰橋之後，通常都會甩機嘅。呢個可唔可以起快啲咧？快啲！成班友衝過嚟搶嘢。首先，哇，好賤喎佢。好叻啊！我唔想跌落水，好叻啊！10分之甩雞，要翻嚟避一避先。咁我今次，我諗緊會唔會採取呢個淆底戰略？其實唔算咩戰略嘅，算淆底。喂，小朋友，有人喺度都夠膽過嚟。首先我藍隊，首先我咩隊啊？話先啦。睇下呢邊先。黃隊，死啊你！好，咁我哋就玩多場啦。既然輸得咁凄慘，但係要等自己冇咁叻先。OK，bridge the bridge。未得要撈一陣。Warrior Kingdom 啊，Summoner 冇玩，玩呢個壓入玩到差成。今次我用唔好啦，因為得自己一個要用 miner 啦，冇人俾裝我。快啲
個唔，唉得啦，19個人，誒咪廿，等呢個，我有人 quit 咗，又 quit，乜搞錯？OK 22個，誒，原來呢度有得睇喎。好，繼續倒數。好，等我玩下先。西瓜300幾個，啊呢個400幾個。17啦噃，好啦，要準備啦。希望冇人同我爭嘢啦。雖然我知實有嘅，呢啲情況冇可能發生。入場有冇鐵？我要鐵。哇，好多呢個 miner 喎。哇，diamond 啊，最中意用 bomber 啦。邊個攞都真係發達啦！但係冇鐵喎，最衰就係罰2嚿木先。我要鐵。唉，算啦，唔搶啦，嗰粒 diamond。一陣間應該仲會有。誒，咁多木嘅啫。8分8鐘。OK， 咁多嚿啦，開始直掘。咦，咁多人 quit 嘅？Any iron？ 哦，傻仔嗰啲咪自己撐自己。雖然我都試過，好凄慘嘅經歷。哇，心死啊！掘到咁深先俾粒鐵我。好啦，可以整鐵到，可以揾 iron 啦。哇，差啲整鋤頭啊！真係。2粒，會再少啲啊！我要 diamond，我要 iron，金都掘啦而家。
粒金啊！揾又有，就我呢個位。係粒，唔好再俾少啲。可能要整金裝。咁啊！冇搞錯。金鐵索晒先。可以用到。誒，呢度有鐵啊！上返去先。算啦，今次用鐵劍啦。啊，冇煤喎。啊，呢度有。睇嚟今次真係要起塔啦！哇，金仲多過鐵啊，咪好慘！係啊，幾秒唔俾埋我？唉。點解而家砌地圖嗰啲人咁孤寒，淨係俾一粒？哇！我想揾冇，但係呢個位。多次先。哎，失敗。算啦，老老實實啦，腳踏實地上去。攞啲黑石嗰啲咧。我聽到 Briska 嘅聲音，唔夠煤。死火，得返2分咯。8哇！呢度發生咩事啊？但係好多煤喎呢度，煤礦金掘埋。
翻嚟啊！哦，大鑊，整嗰啲裝先。整咗呢個呢樣先。粒田唔好走。睇下你整多個熔爐啊！唉，電橋開，凄慘。2.8秒。咁快？即係俾人廝殺喎！睇下先金牌先。好似著住主靴咁樣㗎。阿哥唔嘢你。逐步向前。攞隻風先。俾隻牛。4格啦！哇，冇搞錯，我啲隊友死晒。冇搞錯，點解有啲咁嘅隊友？我啲隊友死晒，得返自己。啊，輸緊啊今場！唔通今次 what？ 喂，有冇搞錯？呵呵，點解要咁樣對我？我冇對唔住你啊 ，Minecraft。唉，仲大鑊，1對3。人哋喺度打嘢。嗰個人想過嚟同我玩啊！嚇！發生咩事啊？乜？好啦，今次我係贏咗嘅，不過係唔知點解贏咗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就係咁多啦，希望大家 like 呢條片或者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，拜拜。